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ath 頻道。我今日就唔出鏡啦，我今日會教大家送禮物，記得係送俾朋友啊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要分班，但係又唔想講多謝你同我做朋友，或者多謝你呢幾年去照顧我咁樣。我有兩個方法去送禮物，我會先講解，然後示範。第一個方法係適用於鎖匙扣。鎖匙扣因為比較大，而且係喺學校度送，唔想俾老師見到，我就發明咗呢個方法。第一，要先叫佢攞個書包過嚟。第二，打開拉鏈，塞入之前準備好嘅鎖匙扣同埋卡片。建議將佢哋兩個放入一個膠袋。如果唔想寫卡片嘅話，都冇問題嘅。然後閂返個拉鏈，唔需要解釋咁多，佢哋都明。係時候去示範影先啦。第二個方法比較簡單，係用於比較細嘅嘢，例如鉛筆。第一，攞出預備好嘅鉛筆同埋卡片，一樣都係建議將佢哋兩個放入一個膠袋。如果唔想寫卡片都冇所謂㗎。然後拍入佢哋嘅身體。我知道大家都唔係好明，咁就放示範影片啦。我揾唔到人啦，我當呢個係人先，然後呢份係個禮物。點樣拍呢？就係咁樣拍，然後咧喺度拎住咗，跟住咧就走啦，我就唔理佢啦，唔需要解釋。可能咁樣會覺得好似好冇禮貌咁，不過唔係㗎，同學都唔覺得。佢哋會唔會鍾意個？只要你有心意，佢哋都好鍾意嘅，仲有啲會回禮添。咁容唔容易送㗎？容易。老師會唔會發現㗎？唔會。會唔會似派禮物㗎？唔會。你可以分幾日送㗎嘛。大家係咪都明啦？快啲試下啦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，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，同埋記得如果成功咗要評論話俾我聽啊。拜拜。